萬尺高空，迎戰前面急風，人也可似飛鷹翱翔，即將天空海闊。若你肯，其實都可操縱情況，無論吉凶，仍力拼每分鐘。前路縱使崎嶇，仍懷自信，不惜一切未跌低。難道甘心沉谷底？不必怕，已捉緊你，不管怎樣亦等你。雨過天晴以後，笑臉等於報酬，要以我手腳拯救出成就。過渡期無需喘氣，竭盡力從不捨棄，要與每刻競技，憑瞬間扭轉生與死，要有這份勇氣。喂，煲好啦。唔好飲啦，咁攰，翻去唞下啦，不如。唔係啊，好香啊！我叉完便㗎啦。咪死撐啦！我今晚都要打 report 啊，唔得閒陪你嘅。哦，好啦。哎呀，飲杯咖啡先。喂 Hi。 ，Jackie 瞓咗未啊？佢瞓咗覺啦。點啊？仲喺度寫緊份 report 啊？寫 report 嘅嘢咧，例行公事啫嘛，千祈咧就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。好多嘢冇嘢諗唔通嘅，無謂搞到自己唔開心啊！我想出去飲杯咖啡。都好啊 ，relax 下，我幫你睇住 Jackie 仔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喂？點啊？去到邊啊？翻到屋企啦，你咧？冇啊，睇下你去到邊啫嘛。你咪有嘢想我翻轉頭啊？唔使，費事騰嚟騰去咁麻煩啦。咁啊，早啲瞓啦，一齊好嘛？唔好諗嘢啦。你都早啲唞啦。OK，再唞。拜。哇，阿峰，喂，你真係攰成咁啊？你除件衫冚被除鞋瞓啦，咪好易冷親㗎。俾晒啫，我死都唔覺意瞌着咗。老豆咩事啊？冇啊，我整咗啲宵夜，咁唔好食啦，你瞓覺啦嚇。哦，冇，我洗完面落嚟好嘛？咁你慢慢啦，唔使急啦哦。喂一聲啦，咩事啊？你搞緊咩啊？冇啊，揾緊工啫嘛。你真係揾嘢做啊？咁做唔掂 crewman，梗要揾定後路啦。未入 GFS 之前，我都做過銀行信用卡啲推廣客戶主任㗎。嘥氣啦，日曬雨淋咪得個閒字。如果一早做就做咗啦，使乜考 GFS 啫？唉。咁咪去考其他紀律部隊咯。你都克服唔到個陰影，做邊樣嘢都唔得啦，紀律部隊嚟㗎。咁最多去選港姐啦。聽講有保姆照顧㗎，唔使怕俾人掉低。嗱，我唔係話你唔得，不過你咁嘅性格硬斑斑咧，你要圓滑啲㗎嘛。如果你記者會插你嘅，你點做港姐啫？咩 Sir？我知你講咁多嘢係想我留低，算啦，我決定咗唔會變㗎。唉，你中意啦，我聽日再打俾你，冇嘢啦，你咁啦，拜拜。
真係俾佢激死嘅。哇！有冇耐啲啫？咁耐九大鬼都冇味啦！我先係打咗個電話啫，更何況係即食麵啦，邊有九大鬼食啊？我話如果係九大鬼啊，咁你都話啦，即食麵啲水都乾晒啦，唉，點啊？我未來新抱係咪救唔到個細蚊仔，好唔開心啊？嚇！咁快收到風啦！啊，我啊周時喺隔離八㗎嘛，我有咩唔知先得㗎？點啫，Carrie？唔係點啫？咁盡咗力救個細路仔救唔翻，你話點啊？梗係唔開心㗎啦！我諗住呢幾日咧抽多啲時間陪佢啦。抽多啲時間，應該你而家陪耐啲啊嘛，咁快翻嚟做咩啫？咁佢做 report 啊嘛，費事阻住佢咯。佢講你又信，女人啊周不時係口是心非㗎啦嚇，佢試你就係睇下你係咪關心佢，你中招啦你。又係阿愛講啊，唔使問。使乜有愛講啫？老豆我結過2次婚，女人我係最了解㗎啦。女人咧呢個時候最需要人嚟關心佢。呢個人唔喺嗰度，你都打個電話去問候下人啦。喂，係咪冇電啊個電話？如果冇啊，我攞我個俾你啊。唔好咁快收線。瞓咗覺我咪嘈醒佢啦。其實最擔心佢而家心情唔好，食唔落，瞓唔安嘅啫。咁瞓咗覺佢嘈醒佢，聽日先打俾佢啦，得㗎啦，我知㗎。哇！呢叫關心人啊？呢叫就係男朋友啊？有冇搞錯啊你啊？唉，你少擔心啦。你記住啦，我係有你遺傳因子㗎嘛，老婆奴啊嘛，得㗎啦。全世界知我做最足㗎，最好嘅男朋友。K 姐，Baby 咧，今日想飲咩？咖啡唔得。OK。咁夜嘅，仲諗緊個 report 點寫啊？你都係。又瞓唔着，咪嚟飲杯咖啡咯。個 report 真係好難寫啊！唔係嘅，可以好容易寫。時間、地點、人物、過程、結果。但係都可以好難寫。我今日落呢個決定，有好多人同我講話我冇做錯。你覺得你自己有錯？我反覆問過自己，憑我個專業，如果俾我再選擇嘅話，我都會係咁做。但係個心就始終都唔係好舒服。喺屋企阿 Jackie 問我好多關於生死嘅問題，我一路解釋俾佢聽，不其然我會諗起嗰個小朋友，個心就硬住。頭先我屋企對住部電腦嘅時候，個腦喺度諗一句說話，一個決定，可以令到一條生命冇咗。你都懷疑自己？冇啊！我知道我當時落嘅決定係啱嘅，但係個心好唔舒服。可能因為嗰個係一個細路仔，始終都覺得好可惜。唉，講咗出嚟嘅問題都好似解決唔到咁嘅嗬。起碼個心舒服啲嘅。好彩撞到你咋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同邊個講好。唔係親身經歷，其他人感受唔到嘅。喂，有冇試過呢度啲 cheesecake 啊？食啲甜嘢咧，心情會好啲嘅。有冇醫學根據嘅？梗係有啦，信我啦，我係醫生嚟嘅。Kara，點啊2個 New York cheesecake。？OK。
唔該。使唔使咁薄啊？唔翻屋企放低啲行李先？係咯，啱啱到啫嘛，就即刻趕翻嚟。咁我要交低啲料先噶嘛，咁做新聞梗要搶時間嘅。我入去先啦。靚啲。因為 William。哎，你翻嚟唔啱啦！你早排咧同 GFS 做嗰個專訪咧，係咪呢餅帶？俾我睇下。係啊，點解無端端攞翻出嚟嘅？好冇？求實週刊咧，呢位姓鄧嘅咧，想同我哋借啲料。哦 OK，Hello 你好。我諗你對 GFS 都有興趣啊？睇下冇得做咁啦。其實佢哋嘅工作咧好有意義㗎。如果你需要幫忙嘅話，你可以 call 我㗎。好啊，暫時唔使住啊，唔該你先。哦，咁好啊。咁我出去先喎。唔該晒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哋 GFS 成立之後，我哋提高質素、更新嘅。放假噶嘛，我咁早起身做乜啊？早晨，唔關啊！咁早起身嘅？就係放假先要早起身啊，唔係咁多節目邊度玩得晒喎？睇嚟好 enjoy 啊！梗係 enjoy 啦，又係你叫我放假唞下嘅，唔係咩？我去煮早餐先啦，拜拜。係。喂，早晨 Sam。喂，早晨。早晨，我煮咗早餐啦，落嚟食啊！好似唔係好上心喎。我諗咧冇彎轉㗎啦。我唔會白白俾佢嘥咗份工嘅。晨早流流，你行咩啫Sam啊，我今個月啲卡數又碌爆咗啦，本身諗住你份糧可以幫我頂下噶嘛。啱啦，你終於可以學到點樣理財技巧啊！你又做咩啊？冇競爭就冇進步，往往一直視你為我嘅最大競爭對手，想超越你。超越人呢？不如超越自己啦！你以後揾自己做競爭對手，OK？唔係你阿姐，你聽下我講啦。你食嘢啦，我斟咖啡俾你哋啊！唔係你阿姐。食完嘢就返工。睇怕係時候到你出招啦噃。Senna，你飲齋啡㗎嗬？哦，你斟俾佢哋先啦，我今日 off 啊。你放假？你都係 off 嗬？咁不如揾啲節目啊。好啊，不如睇戲咯。好啊。好耐冇試過咁 relax 啦。頭先套戲都幾好睇啊！可以冇乜觀眾啫，可能係返工時間啦。你知啦，好多人要返工㗎嘛。咦？咁我遲啲咪大把時間可以睇戲咯，仲唔使同人哋爭啊！幾好睇啊！嗬？咩啊？佢啲頭髮啊，我想染咗好耐㗎啦，不過入咗 GFS 之後冇機會啫嘛。quit 咗之後第一時間去染咗條頭髮。唔知係咪市道好咗咧？好似多咗好多公司請人咁嘅。你睇下呢幾份，幾好喎，又有前途，大公司嚟㗎。你係咪真係要辭職啊？我已經決定咗啦。你會唔會衝動咗啲咧？不如諗清楚先啦。係啊，你越嚟越開始似阿 Master 啦，又長又侵氣。咁啊，我帶你去個地方啦。好啊。咩啊？唔知今次會唔會好麻煩添？我哋照做嘢啫，應該冇事啩。得
多到咗未啊？應該到咗。尋日東龍島單沙，死者莫一健嘅家屬要求死因研究。今朝電台嘅烽煙節目仲訪問死者嘅家屬，要求 GFS 同飛行醫生負上延誤責任，所以保安局嗰邊俾咗電話支援我。我睇過你哋俾嘅 report， 同聽過機上嘅錄音，整個過程係依照程序進行，冇牽涉到人為嘅失誤。機師同空勤主任都根據專業守則作出正確嘅判斷。我都有睇過多單份 report， 診斷同埋救治過程同樣都冇問題。而今次開會係想提醒大家，傳媒好關注今次事件，希望大家面對傳媒可以口徑一致，大家照常做翻自己份內事，唔好引發一啲冇必要嘅攻擊。呢度有一沓啱啱出版嘅雜誌，裏邊有關嘅報導，大家可以攞嚟睇下。不過睇完入邊嘅報導，唔好唔開心。傳媒都有嚟做嘢嘅方式。OK？ 咁都得嘅。哇，作到離晒大譜嘅。淨係睇下啲標題啊，傷童失救慘死 ，GFS 何克面對家屬啊，講到你好似殺人咁。哎呀，佢哋為咗自己啲銷量，咩嘢都做得出㗎啦。咁對我哋 GFS 好唔公平啫。喂，直頭唔公平啊！你睇呢段燒埋 Carrie 添啊！唔止啊，呢度仲寫啊，昏迷3年，專業成疑，飛行醫生竟是罪魁禍首喎。真係好過分啊！學嘢啦，你嗰啲咧就叫做牙尖嘴利啫，呢啲啊淨係叫人身攻擊啊！梗係人身攻擊啦 ，Carrie 咁辛苦，經過咁多 test 咧，連醫務委員會都覺得係合格，先做得翻醫生㗎嘛，點會咁寫啫？唉，總之離晒譜啦，係咪？唔好睇先啦，啊！咩事？喂，點啊，大 Sir 有咩講啊？冇啊，冇事啊。我咪幾句咁咯。叫我哋同出邊講嘢要一致。其實咁樣講咧，即係 support 我哋㗎啦。不過最怕咧，啲人睇咗啲雜誌唔知會點諗啊嘛！你睇下，尤其是啊寫下 Carrie 嗰段啊，幾離譜啊！支筆喺人嚟到都控制唔到㗎啦。係，咪當娛樂新聞咁睇啦，得啖笑啫嘛呢啲嘢。喂，攞翻醫院先。我送你。咦？點解唔見阿 Ben 嘅？乜大 Sir 仲有嘢同佢講咩？哦，佢同阿波去咗 Max 嗰邊。真係冇嘢嘛？嗱，今次我出口啦，平時關心你咧，我就擺喺心度啦，都要講出嚟㗎。真係唔使你嘅傳媒嘅，揭完兩揭就冇㗎啦，唔記得㗎啦。冇嘢喎，真係。係咪㗎？你翻返去做嘢啦。你冇嘢啊？咁我揾阿 Ben 㗎喎，我驚你有事。嗯。唔好意思。依家啲報紙真係得啖笑啊！中意寫啲乜就寫啲乜，唔知有幾多人信。放心啦，喺 A&E 做咗咁多年，有咩未見過？有時知道盡咗力都未必可以救翻個 patient 啦。不過如果真係救唔到，個心真係好唔舒服。你由細到大 EQ 都好高嘅，呢樣嘢唔使擔心。你冇事啊嘛？我做咗咁耐啦，有咩未見過？ Good。10幾年前你跟我嘅時候，我都知道你 EQ 好高㗎啦。 10幾年前咧 ，GFS 叫皇家香港輔助空軍。你就應該係我第一個徒弟。你都做過我徒弟啊！你啲廣東話係我教你嘅，你識呢個老婆都因為我教你嘅廣東話而識嘅，記得嘛？我睇翻個監表啊，後日你好似要去灣仔區議會做講解啊？係啊，關於起停機坪嘅事，啲居民怕有噪音，我覺得解釋一下應該冇問題嘅。只係怕你去到啦，有好多記者追問你問題。沙嗰件事，使唔使我幫你去？
呢啲嘢邊個睇都一樣嘅啫。我又可以 show 下啲廣東話。我聽日答你。喂，你哋中國人講嘅好漢不吃眼前虧啊嘛。哇！呢句成語嚟嘅喎，我好似冇教過你喎，喺邊度學㗎？有新女朋友？阿方 Sir 咁樣做，你知點解啦？佢係想幫你啊！我知道佢一番好意。點啊？有所決定未啊？仲未諗到啊！咁如果係你會點做啊？我通常會問你喎。呢個時候你仲耍我？係咪要講真啊？棘手咯！你如果俾傳媒知道咧，佢就會越發越大，日日都會見到你㗎。當然啦，我哋 GFS 所有人都知道唔關你事，你冇做錯嘢。但係記住啊，承擔嗰係你自己一個人啦，出邊嘅傳媒啊、群眾啊、家屬啊，你要睇下點樣應變。不過咁，如果你決定咗係要咁樣做嘅話咧，就要撐落去咯，唔好停。同時咧，我喺背後你會撐你嘅。最後呢句最啱聽喎。我再講一次，我會撐你嘅。除咗我，仲有 Carrie 啊。我知㗎，我撐埋佢。你㗎，撐你啊！定啊！放假都帶嚟孤兒院，你唔會嫌悶㗎嗬？點會啊？你好大㗎嘛，咁我都想上嚟睇下㗎。係啊，前後後我都住咗呢度成10幾年啦。我不嬲都會探下 sister 嘅，陣間我介紹俾你識啊。Sister 會老古叔㗎？直情係嚴肅到痹啦，千祈唔好亂講。你唔好聽佢亂講啊！我份人都唔知幾和藹可親。Sister， 我好掛住你啊！見到我咧就賣口乖，背住我講我壞話，你曳啊你！講下笑啫嘛，使唔使咁認真啊？係 Sister， 你好。Sister， 呢位係我 GFS 嘅同事 Calvin 啊。阿新間唔中都有睇你哋嘅。哦，係啊。好似話仲有一個叫 Derek， 有一個叫做 Ring， 佢哋一齊租住噶嘛。係啊，我哋搬咗東涌，諗住近啲翻工。哦，係咧，佢呢輪做成點啊 ？OK， 我幾好喎。咁我都冇咁擔心，我擔心佢喺出邊同人哋唔夾啊。話晒佢都喺孤兒院度長大噶嘛。放心啦 ，Sister， 佢夾得嚟嘅。我諗呢份工真係好適合佢。佢自從喺呢度做咗之後咧，佢每一次翻嚟呢度，佢心情都好開朗嘅。佢成日話佢啲同事個個對佢好好，好似一家人咁。佢真係好中意呢份工。喂，唔好掛住坐啦，我而家冇晒氣啦，快啲過嚟幫手啊！嚟啦，咁 Sister， 係打嚟啊！嗱，不如咁啦，你哋邊個落個波？四條啊！搶啊！嚟啊！哎呀，唔夠高㗎你哋！哇，同啲小朋友玩咧，仲攰過翻工喎。Senna， 最了解呢個人咧，係咪 Sister？ 梗係啦，佢由細睇到我大㗎嘛。點解你突然間咁問嘅？冇，佢話你最中意嗰份工係 GFS 啫。我唔係唔中意，但係中唔中意同做唔做都係兩回事嚟嘅。Senna 其實中唔中意咧？我唔想再提呢件事。今次傷者失救，飛行服務隊應否負上責任呢？各位聽眾可以打入嚟講下自己嘅意見嘅。係咧，呢位聽眾有咩講啊？我覺得嗰啲乜嘢飛行服務隊好離譜咯，有乜理由一次接2個傷者㗎？就咁就害死咗個小朋友啦！你話係咪過分啊？你知唔知咩事啊？啲小朋友應該講緊 Ben Sir 做嗰個沙。請繼續啊！班小朋友梗係無辜啦，都唔知包佢點做嘢㗎，淨係識出糧，仲話紀律部隊喎，一啲都唔專業嘅。唔專業？啱㗎啦！你知咩叫專業咩？唔使問啦，一定係為咗慳油，資源
增值啊嘛，費事。呢個有乜黐線嘅？有冇 common sense 㗎？嗱，一定要揾個人出嚟負責，冤有頭債有主，家下問責制啊嘛，叫我哋交個人出嚟。呢啲咩人嚟嘅都唔講道理，卡鬼咗線啦！哎呀！多謝呢位聽眾嘅意見。啊，有電話入啦。呢位聽眾，你覺得今次 GFS 係咪需要負責咧？喂，到我啦，係咪啊？我咧只不過係普通市民嚟嘅啫，但我想話咧，傳媒今次真係好唔掂咯，為咗做新聞乜都做得出嘅。嗱，先聲明啊，同 GFS 一啲關係都冇㗎，因為睇唔過眼。喂呀，你咪玩啊！做咩啫？我都係講公道説話啫嘛。你唔好好心做壞事啦！係啊。喂，你哋有冇聽收音機啊？梗係有啦，聽到扯晒火喎。佢哋無理取鬧啫，簡直不負責任添啊！佢哋咁樣講對 GFS 好唔公平啊！唔係啦，不如打鬧衰佢啊！算啦。咁唔係點啫？咁又唔係，咁又唔係。一係咁啊，阿星你打佢啊，橫掂你都辭咗職啦。喂 ，Sen 啊，唔好怪佢，佢成日都亂笠嘢嘅。冇嘢喎，咁可愛都講得冇錯啊！我係諗住辭職啊，我返房先。喂 Sen 啊。呢啲同我上手術室啊。OK。點啊？冇嘢啊嘛。你睇雜誌啊？唉，我哋都知唔關你事㗎啦。啲記者係咁樣㗎喎，中意亂寫。得㗎啦，明啊，多謝晒。我帶你哋去辦手續啦，簽咗名再領翻個遺體，其他嘅嘢病人會幫你哋安排㗎啦。唔該晒姑娘。唔該晒姑娘。喂，你做咩醫生要打我嚟？喂，你害死我個仔啦！死人，唔好害人做醫生啊！你衰啊！你喺醫院都咁多年啦，你仲邊度做醫生啊？你做咩咁唔負責？仲諗緊啊？唉，其實周韻嗰啲嘢唔使理佢㗎，死完就算㗎啦，普羅大眾唔會咁記得咁多㗎。雜誌嗰啲嘢我都冇記喺心度。今日我撞到小朋友嘅父母啊！佢哋好激動，其實唔關事嘅，我覺得我哋盡咗責任咪算咯，盡咗能力㗎啦已經。我知啊，我知我盡咗力啊，但係我個心真係好唔舒服啊嘛！唔係因為我內疚啊，唔係因為雜誌寫咩啊，係因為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㗎。我今晚陪你啊嘛。唔使啦，我想靜下。我返上去先啊。誒，你記住啊，喂，嗱，因為咁啊，嗱，今晚咧沖個熱水涼由頭淋到落腳，聽就唔記得晒啲嘢㗎。嗯。喂？咩事啊 ？Sana，咩事啊？件事我知道晒啦，而家個個網都鬧緊，點啊 ？Carrie 冇事啊嘛？咁當然係心情唔好啦。冇啊，佢話一個人要冷靜下喎，由得佢啦。做咩啊？而家咁關心我哋 GFS，你咪放緊長假嘅咩？咁 Carrie 係我朋友嚟噶嘛，我關心冇應該啫，冇嘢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做乜晏晝碌碌唔瞓覺？爹哋要瞓着啊！點解瞓唔着啊？
小場辦個比賽，教練話我平時表現好，所以有得出賽啊。咁咪好咯，你不嬲想出賽㗎。但係啲對手係小學2、3年班，個個都好似技安咁高大，我驚會輸啊。咁你想唔想比賽先？想。想咪得咯，最緊要係參與比賽啊嘛。爹哋啊，咁你會唔會同我打氣㗎？爹哋聽日放假，爹哋同你打氣，但係你要應承爹哋一樣嘢，快啲瞓覺。嚇？好。OK，good night。乖。喂，早晨 Sam，早晨 David，早晨。喂，你哋有冇人見過我手提電話？你漏咗喺廁所啊！都叫你早啲起身㗎啦，唔使咁趕啊嘛。起程夠鐘啦，我得啦，我未食過啊。你慢慢食啊，自己搭巴士。拜拜。拜聲。拜。哦 ，Sam 啊，咁今日得啦，我自己得㗎啦。咁你今日咪自己一個喺屋企咯？得啦，你放心啦，我今日大把節目，不知幾充實啊！你話趕時間嘅，快走啦！走啦走啦，玩開心啲啊！得啦。阿 Ben 啊，喂，晏晝你咪過海啊？食晏唔使預你啦，嗬？你阿嫲要傾同消防聯合匯演嗰度啊嘛，咁我負責，咁我咪過去咯。咦 ，Sam？ Hi。阿 Sam 你翻嚟啊 Hello Sam， 今日你好似放假嘅喎，無端做乜翻嚟啊？我翻嚟揾我本書咯。咩書咁好睇啊？我都想睇啊！我嗰本《達文西密碼》咯，我追開今日又睇咗一半喎，但係唔知點解唔見咗喺屋企。夠啦，得啦，我知啊，翻嚟揾書唔使咁詳細嘅嚇。咦，阿咩？你喺度啱啦。係點？你下次要過香港開會啦，嗬？係啊。咁你順便車埋我啦，因為我都要去灣仔區會開會嘅。唔係 Ben Sir 去咩？我啲廣東話都應付到嘅，總之就開車叫埋我咯。OK。咩事？阿 Ben 唔去啊，簡直明智之舉啊！你覺得係咩？係啦，阿 Ben 要承受好大壓力嘅，佢唔去開會都好嘅。阿 Ben Sir 唔去咧，一定有佢嘅理由嘅。我喺網度啊，見到好多人對 GFS 有誤會啊。我連講2句公道説話啫嘛，都俾圍攻。我都勸過 Ben 唔好去㗎，唔係話怕啲咩傳媒啊，不費鬼事啊，乘機俾人做新聞啊嘛。佢哋要喺雞蛋裏邊啊，挑骨頭都冇計㗎。喂，你翻嚟揾書嗬？切，揾書啲嘢事少啊！依家講緊阿 Ben 嗰啲啊，大件事啊，大家 GFS 上下下咪應該關心下先。咁啊係啊，頭先講個網站咩嚟㗎？俾人圍攻，喂，咁我哋都要幫手啊！邊度啊？我真係想知。喂，阿 Sam，點解你喺度嘅？你唔係話有節目嘅咩？係大把節目，不過推晒啫嘛。好關心我哋 GFS 啊，所以翻嚟扮下啫嘛，交換下消息咁咯，係咪？啊！起身，唔緊要㗎，再嚟過啊，唔緊要，再嚟。Carrie 姐姐，加油啊！呢啲球拍唔止係球拍咁簡單啊！佢知道係媽咪送嘅，咁即係媽咪又掛住佢，咪信心大增咯。其實大人同埋細路仔一樣，都係需要人哋支持同埋鼓勵嘅。加油啊！啲人睇波咧，大聲嗌，即係會將啲唔開心嘅嘢嗌晒出嚟㗎。球場就可以啫，你通街通巷咁嗌啊，人哋話你傻佬喎。喂，加油加油！你唔介意人點睇㗎？所以你就去嗰區議會嚟。Randy 話俾你知啊？佢都係擔心你唔知點樣面對公眾壓力啫。
俾着我啊，都唔知點樣面對咁多記者啦。我諗住嚟到球場可以忘記件事。Jackie 出場啊 ！Jackie 加油啊！幫我個忙。咩？我有緊要嘢要做，你幫我照顧 Jackie。睇嚟 Jackie 都幫咗你加油喎。佢哋話俾我知，落到球場係要盡力比賽，唔可以逃避。唔該晒。咦，練緊打字喺度。梗唔係啦，我幫手 prep份 form 咋。哦，幫手編嘢。咦，你本書咧？揾唔到啊？哇，真係奇喎！你本書唔通有密碼嘅，要解咗碼先揾得翻。喂，阿 San，夠鐘食飯咯喎。哦，得啦。喂，又俾個藉口你留得耐啲添。Ben Sir， 咦，翻咗嚟嘅？我決定去嗰個區議會，你過香港啊，車埋我。咦，阿 Ben 啊，咩諗住去嗰會咩？阿 Ben 話我啲廣東話咧唔係幾好喎，話咩詞不達意喎，咁啊影啊 GFS 嘅形象唔係幾好啦，所以今次咧都係靠晒個 Ben 㗎啦。我唔係放假，要嚟陪你去。我仲有啊，如果記者亂嚟嘅話咧，唔使提你都答晒㗎。 Ben Sir，加油啊！喂，好似係正常工作啫喎，唔係要去邊度喎。咁但係呢樣嘢係真㗎嘛？呢啲好似叫做明知山有虎啊，偏到虎山行一下。早知咁多人支持你，我就唔帶你去啦。不過咧，去之前要諗下點樣應付班記者啊！你知啦，佢哋好似獅子老虎咁噶嘛，因住咬住你唔放死啊！係呢場你頂啊！森林之王泰山喺度啊！諗下咩殺手鐧對配對咯。哇！阿 Nicky， 新嚟問龍姐。 Yes sir。Gilbert，你個女間小學申請參觀 GFS 批咗啦噃。恭喜晒。Ben，你好似要去區議會啊？既然你已經有咗決定，我同 GFS 所有嘅隊員都會支持你。喂，連大 Sir 都咁撐佢啊！今次仲唔掂都甩啦嚇！攞存咁耐嘅，係啦咁耐嘅。啊，攞地圖啊，攞齊啲好啲嘅。有乜學我啊？你覺得我似你咩？巴閉啦你，認晒啦頭先，成個 GFS 都當你偶像啦。我一路以嚟都係咁噶啦，你唔覺嘅咩？我真係冇覺啊，今日先啫。不過我都有諗過嘅，我知你唔會縮沙嘅。但如果換轉係我會點咧？我可能會褪軚。但係因為我撐你，所以你企得咁硬。如果你係主角嘅話，我都撐你嘅。睇下撐你落海啊，定係撐你落飛機嘅啫。Sorry， 我冇諗住做主角，我做配角車你算。嚟啊！喂！快啲啦！我義工嚟㗎。葉 Sir， 今日嘅會議可能有啲特別㗎。咩咁特別？因為啲記者比平時多咗，而且氣氛咧凝重好多。我明白嘅。唔該。葉 Sir， 我見到記者喎。各位街坊代表、區議員，今日好高興請到香港飛行服務隊機組人員阿葉 Sir 到嚟，為各位講解響本區興建停機坪嘅問題。葉 Sir， 大家好，我係一級機師葉青雲，我係代表飛行服務隊嚟向大家解釋一下喺本區興建新停機坪嘅原因。我哋都明白
新嘅停機坪一定會帶嚟噪音問題。葉 Sir， 對唔住，我個問題想問你係關於小童失救事件嘅。你嘅問題同今日嘅議題係無關，但係我會盡量回答你。對於死者父母嘅指控，葉 Sir 你有啲咩回應啊？葉 Sir 認唔認為咧，成個拯救程序咧有出錯咧？對於死者延遲被救，葉 Sir 同 GFS 會唔會公開道歉啊？或者咁啦，各位街坊，停機坪嘅問題，我稍後向大家解釋。我先回答記者朋友嘅問題先。喺度，我好想大家知道 GFS 飛行服務隊係一隊專業嘅紀律部隊。喺每一個拯救過程中，不論情況係幾惡劣都好，我哋都會依足程序。而每一個機組人員，佢哋會本着專業嘅精神為大家服務。而喺每一個拯救過程當中所作嘅每一個決定，我哋都係秉持着呢一種專業精神。有關嘅報告，我已經呈交上去保安局同埋警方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，可以接觸佢哋。葉 Sir， 對於該名小童失救而死，你有冇覺得內疚啊？ GFS 嘅機組人員同我都係一樣，係普通人。我哋遇到有傷者失救致死，其實我哋都好難過。我哋唔可以保證每一個行動我哋都可以成功，但係我哋可以做到嘅就係，我哋會盡我哋嘅能力去做好每一個拯救。葉 Sir， 有傳媒查出咧，今次執行任務嘅飛人醫生咧，原來曾經昏迷咗3年，你覺得佢應唔應該負上責任咧？我只係知道康醫生喺蘇醒之後，已經通過醫務委員會再核實佢嘅醫生資格。而我亦都相信，作為一個飛行醫生，佢哋一定會依足程序去處理每一個傷者。有一樣嘢，我想大家明白嘅就係，每一個飛行醫生同護士，佢哋都係義務工作。佢哋犧牲咗假期，用佢哋嘅公餘時間為大家服務。目的只有一個，佢哋唔係想得到實質嘅任何回報，而係希望喺第一時間可以拯救到傷者。所以我好希望大家對佢哋嘅精神加以珍惜同埋敬佩。創造天空找我理想，用盡力捉不到卻碰傷。受過教訓跌傷，忘記錯痛更傷，犧牲逼不得擴張。任我闖清空拯救理想，翱翔夜空星光照我窗。疲倦了靜片刻，又再追尋，人總可找到最終方向。中飛翔，有我壯志海闊心境。